嗱，今日咧我位處係咧永廉亭嘅現場，係打風嘅第二日。嗱，大家好，我係 Jenny 陳思宇，係錦一福澤生命有限公司嘅執行董事，亦都係永廉亭嘅市場總監。點解今日我喺度咧？其一，我入嚟咧就拍片俾香港客戶去揀選位置啦；其二，亦都俾大家睇下究竟我哋澳門、香港咁多地方水浸，我哋永廉亭有冇水浸啊？嗱，而家就位處喺現場，你睇到咧，其實仲係落緊雨嘅。OK， 我哋周遭嘅環境啦，嗱，你睇到啦，呢一度咧亦都係有雨水啦，喺呢個位啦，係咪？嗱，我企呢邊就唔怕揼到雨嘅，皆因咧前面有縫啦。另外一啲咧一路落緊，其實我哋地下咧全部一啲係去水位咧，唔會水浸啊嚇！好多人好擔心咧，亦都 inbox 我咧問：咦 Jenny 啊，究竟咧會唔會連永廉亭都水浸啊？所以我特登咧製咗呢條片喺現場而家咧去影俾大家睇，係啦，睇下我哋有冇嘅，係啦。嗱，睇到呢度咧，我一陣間都可以上去2樓咧，去俾大家睇清楚究竟2樓平台咧有冇水浸啊？好唔好啊？嗱，轉頭而家我搭 lift 上去啦。嗱，而家咧我搭 lift 咧上到我哋2樓咧，唐城城景我嚟呢一個平台呢度啦嚇。我哋而家睇下咧，究竟出邊嘅環境點樣好唔好啊？大家應該好關心嘅。禮堂裏邊咧，略俾你睇下先。嗱，我哋完全咧唔會有水浸到入嚟啊！大家放心啊！如果買咗唐城一期嘅客，咁而家去到我哋平台啦。OK， 我哋平台一邊咧就係插香區，另一邊咧係地藏王嘅。咁你可以環顧下周遭嘅環境咧，其實都係冇積水嘅，唔怕嘅，因為我哋啲去水咧做得非常之好嘅，放心啊各位嚇。咁啊，再睇下大家好中意嘅唐城2期，究竟個禮堂裏邊會唔會有水啊？嗱，其實我呢度睇到咧，我行咧都好乾嘅啦，呢度都係啦。嗱，再睇下呢一度現場啦，係嘛？完全我哋嘅環境咧，你睇到咧，同冇落雨係冇分別嘅嚇，好乾淨啦，跟住有冷氣啦嚇，而咧一啲水漬都冇啊！大家好驚咧，喂，落雨 Jenny， 究竟咧啲窗邊會唔會滲水啊？咁我哋近鏡啲俾大家睇下，好唔好啊？嗱，嚟到我哋咧唐城呢期咧後邊呢度咧係山嚟嘅 ，OK， 咁我哋供奉咗有白雲觀音啦，咁大家望到呢度一啲水漬都冇啊，係一啲都冇，因為呢啲咧好多時係啲客咧好擔心嘅問題，驚唔驚滲水啊？樓都驚噶嘛，會唔會咧浸入禮堂啊？甚至乎會唔會水浸啊？嗱，咁今日睇到呢條片咧，個疑慮可以打破晒，話俾你聽，我喺現場即時錄，即時鋪俾你睇，咁你哋應該係好放心啦，係咪？